如果你都想每個月嘅月入多1至3萬蚊，如果你都想成功咁樣創立你嘅副業，甚至乎咧做到一個半自動化嘅被動收入咧，一定要睇晒呢條片。可能咧你都睇過好多關於 IG 經營啊，關於 AI 電商啊等等等等好多唔同嘅創業模式。呢條片咧我會分享我個人覺得最有效啦、最持續增長啦、最自動化咧，令我可以咧遠遠超過咧月入1至3萬嘅副業形式嘅。呢條片咧係專為一啲從零開始嘅新手啦，或者月入係少過6000蚊嘅 IG 創業者而設。如果你咧已經係做生意做咗幾年啦，然之後咧已經係做緊咧幾萬蚊生意咧，呢條片就唔啱你，因為呢條片咧係專為新手而設嘅。我會分享咧我點樣咧由零開始啟動我嘅業務啦，同埋我點樣咧由輸緊10萬啦去到變咗超過150萬，令到我而家咧可以裸辭之後旅居日本嘅關鍵嘅。咁呢啲係好多成功嘅案例啦，亦都唔係呢條片嘅重點啦。如果你想知道更加多成功案例咧，麻煩咧呢條片之後咧可以去我 IG Story Highlight 嗰度睇翻，見到啦，呢啲全部係曾經嘅學生啦，亦都係合作伙伴等等啦。咁咧呢條片咧係專為咧如果你想做實體產品啦，你想做網店啦，你想賣寵物用品啦，甚至乎咧你想做一啲知識型嘅產品啊，一啲 digital product 啦，做一啲服務類型，譬如賣保險啦，或者你想做個人 IP 等等啦，甚至乎咧你係唔知自己想做咩，你完全零經驗嘅話咧，都建議你睇晒條片咧，因為會對你有啟發嘅。咁一講起打造被動收入啦，或者搞副業啊、創業等等啦，好多人咧就會聯想起咧傳統咁搞網店啦。咁其實搞網店唔係唔得，但係咧你要花好多時間去營運啊，尤其咧你點樣整靚個網站啦，點樣 set up 一啲 payment gateway 啦，點樣入貨啦，同埋咧好多時有一啲 drop shipping 嘅產品咧，你做嘅話咧，其實咧隔離嗰個咧見到咧，亦都會照抄你啦，令到個競爭比較大啦。咁我唔係話呢個一定唔得啊，純粹係個門檻比較高啦，你花好長嘅時間咧先至啟動到呢個業務嘅。或者炒股票啦，咁當然呢排牛市啦，其實嗰個升幅都好誇張啦。咁但係咧，係咪每一年你炒股票每一個月都可以穩定賺錢咧？呢個留翻俾你自己嘅答案，亦都唔係話批評炒股票啦。亦都係啦，個人 IP 啦，好多人咧教你做 KOL，教你做網紅啊，話成日要日更嗰啲 reels 啊，跟住咧成日要keep 住日更 challenge 要出片等等啦。咁呢個亦都係有人會成功啦。咁但係咧，呢個係一個身心疲憊嘅方法嚟嘅，就係咧令到你咧不斷咁樣咧去討好個演算法啦，不斷咁樣出一啲新嘅內容啦，令到你花大量嘅時間。相反啦，IG 被動轉化資產其實係乜嘢咧？其實就好似你而家睇緊我呢一個 IG page 咁啦，你見到咧好簡單嘅設計，好簡單嘅文案等等，好簡單嘅內容，話俾你聽，我呢個IG page 點樣幫到你？呢個 IG page 有啲咩服務等等，再落廣告，keep 住咧用廣告帶客人咧見到我嘅內容，睇完我嘅內容咧就會俾我說服咗，咁就會幫襯我某一啲嘅產品或者服務啦。呢個就係我啟動所有副業嘅方法，其實好簡單，其實冇人會話俾你聽啊，原來做生意可以咁簡單，係咁低門檻，尤其咧再加上一啲 AI 工具嘅輔助咧。其實真係唔需要話好多好多嘅時間先至啟動到一個業務嘅，亦都咧呢個方法咧可以令你走少好多好多冤枉路啦，令你唔需要咧 pick up 咁多咧，其實對你唔係直接有幫助嘅技能，譬如話拍好多 reels 啊等等啦咁樣。咁可能睇緊你呢條片嘅你咧，其實你都諗緊，哇我試過 run IG，但係咧我嘅盈利、我嘅流量唔穩定喎，或者咧有人買，有人問我嘅產品啦，但係冇人買啦，好多時問好啦，或者係how much 啊，跟住咧就唔見咗啦。又或者咧你唔知點增加曝光率，或者咧你唔知應該係出產品先啦，或者係標咗個 page 要去到幾多萬個 follower 先至去盈利咧，甚至乎咧你唔想出樣嘅，好似我咁唔想拋頭露面啦。但係咧，你見到個個都強調做個 IP 點算啊？其實呢啲問題咧，都係好多我嘅學生會問啦，亦都係我自己曾經遇過嘅困難嚟嘅。咁所以咧，我同你講咧，其實你唔需要太擔心，因為有一個方法咧，係可以令到你咧解決晒所有呢啲嘅煩惱。係。咁真正嘅問題咧，唔係你唔夠努力啦，而係你欠缺一個將觀眾轉化為客人嘅系統，一個 system。我嘅勸喻咧就係咧，唔該你唔好再用時間換流量，你唔好覺得咧要日更幾多，跟住要出幾多個 post，跟住要海量咁樣轟炸啲流量翻嚟，然之後咧先至有生意。其實咧你應該用系統咧被動咁賺取你金錢。咁你點樣複製呢一個嘅成功路徑咧？真正問題咧其實
你仍然唔識得咧有精準嘅定位同埋轉化客人。如果你唔識得有精準定位同埋唔識得轉化個客人咧，無論你有幾多流量都好啦，嗰個效率一定係唔高嘅。呢一個咧唔係一個運氣，呢個係系統嚟。當你投入1蚊可以賺翻10蚊嗰陣啦，你唯一要做嘅嘢咧就係投更加多嘅1蚊，然之後倍大你金錢。我自己嘅經驗係咁樣嘅，我由18歲開始創業啦，連環咁失敗啦，咁講出嚟都有啲好笑啦。試過 dropshipping 啦，搞 IG fan page 啊，冇咁追流量啦，廣告又燒錢，我燒咗成10萬蚊以上啦，都係冇乜起色。你見到咧，我呢個 Facebook 嘅Meta Ad 啦嘅 screenshot 啦，呢啲係支出嚟嘅，即係2000蚊、3000蚊咁樣抌落去啦。咁但係咧仍然冇辦法穩定咁盈利啦。咁甚至乎咧嗰陣一邊翻工啦，一邊搞呢個副業啦，身心疲累嘅，係啦，我就好想放棄啦。咁但係我諗起自己翻工嗰陣，又唔係做緊最中意嘅嘢啦，純粹為咗出糧啦，又覺得自己即係好似工具人咁樣。咁所以後來就認真咁樣去研究啦，點樣去創業啦。後來掌握咗3大技能啦。第一，市場研究；第二，正確定位；第三係廣告同埋內容嘅策略啦。咁後來咧，終於咧係連環創業成功嘅。咁我係幾乎每一次創業咧，都必定有盈利咁滯嘅，係唔會蝕大錢嘅，因為我用一啲好精準測試市場嘅方法啦，亦都係咧用低成本嘅廣告咧去試水溫先，然之後見到對路咧就加大用廣告倍大嘅生意。咁我變現咗咧超過150萬，咁當然而家就唔止呢個數啦。咁每個月咧都係 keep 住去增加嘅，係啦嗰個總額。咁亦都係幫多位中小企客戶啦變咗超過300萬。咁我亦都正式裸辭啦。甚至乎去咗日本旅居一段時間，亦去咗唔同嘅地方旅遊嘅，譬如話行富士山啊，跟住咧去富國島嘅 villa 度假，去檳城嗰度 chill 下咁樣。咁亦都係有更加多嘅時間去陪屋企人啦，陪朋友啦，同埋咧工作時數咧大大咁樣縮短，亦都改善咗我身心健康。好多健康嘅問題咧係因為咧辭咗職之後就大大咁樣改善晒。咁你點樣學到我賺取財富嘅方法咧？即係好重要嘅 concept 就係用錢揾錢啦，即係槓桿啦。咁點樣槓桿法咧？首先咧，搞副業嗰陣咧，我會用1個月嘅時間左右咧，對市場有深入嘅研究，真正要了解咧呢個市場入面有咩嘅主要嘅玩家啦、主要競爭對手啦，佢哋忽視咗啲乜嘢？即係而家嘅消費者對佢哋有啲咩嘅抱怨啦，有咩痛點係未解決啊？然之後咧，我就確定我嘅定位啦，同埋咧再用內容策略咧出 post 話俾人聽，其實呢個產品、呢個服務嘅定位喺邊度，解決緊咩問題，啱啲咩嚟嘅人講得好清楚啦。咁第一個禮拜咧，我會小試牛刀啦。咁呢個真實案例嚟，我試過8蚊一日廣告啦，咁 total 落咗3日啦。咁喺 IG 咧有5個 followers 咁多嘅啫。咁你唔好以為咧5個 follower 好少啊，因為咧只要你夠精準啦，你嘅文案真真正正 attract 到咧你想 target 嘅客戶咧，其實你就可以成交啊。咁我第一位客戶係俾咗150-200蚊啦。咁其實咧落咗24蚊廣告，賺咗200蚊翻嚟，咁廣告回報10倍。咁當然中間有啲產品嘅成本啦，咁但係呢個就視乎你做咩行業啦。咁咧第一個月咧，第一個星期就係咁啦。咁第一個月咧就係咧開始啦，慢慢加大啦，開始去到24蚊一日，因為你見到有錢賺，咁你當然要即係泵多啲錢落去，再賺多啲錢翻嚟啦。咁總共720蚊廣告咧，有150個精準 follower 啦，咁收入7000蚊左右咧，廣告回報係9.7倍咁樣啦。咁咧去到第2個月咧就去規模化啦，再俾多啲廣告，用3000蚊一個月啦，咁總共收入咧24000蚊，咁咪8倍。咁你會見到啦，其實咧一路加落廣告上去嗰陣，當然你唔可以落1000萬廣告，跟住又唔知收入幾多啦，呢個係理論啦。咁但係咧你細啲嘅成本去試啦，其實係絕對係做到嘅。2000蚊廣告一個月，然之後咧收翻幾萬蚊，好多生意都係咁樣運作，只不過咧呢啲人咧係唔會話俾你聽嘅啫，因為咧佢哋忙緊做佢哋自己嘅生意咁樣啦。咁去到啦 Growth Lab 啦，呢一個例子就係啦，我第一個月用720蚊廣告啦，咁啊叫做所謂進取啲，咁但係其實都唔係好進取啦。咁但係咧已經有2萬蚊嘅收入啦，咁啊廣告回報27倍左右啦。咁第2至4個月仲更加誇張，1000蚊廣告每個月收入係8萬至14萬嘅，係啦，廣告回報係講緊60至100倍啦。咁其實好多副業都係咁樣，呢一個 page 只不過係我其中一個 run 緊嘅 project 啫。係啦，其中一個啫。咁你會見到啦，呢啲全部係即係我 boost 過啲咩 post 啊，呢啲全部係我 IG 嗰度見到啦，寫過咩 post，寫啲咩你自己睇翻啦。咁啊 cost per link click 咧就係即係每次啲人 click 你條 link 嘅話咧，1蚊左右啦，個幾啦。咁好平嘅啫，你可能有100個人 click 你條 link，
有一個人幫襯，咁你已經賺錢啦，呢個就係背後嗰個操作啦。咁你見到啦，全部都係一啲付款嘅證明啦，呢啲係我唔詳細講啦。咁結論就係咧，如果投資去內容再加廣告咧係好緊要嘅，你可以不斷轉化客人嘅，因為落廣告就係咧有啲新嘅人會見到你嘅內容啦。咁內容咧就係說服佢同佢講佢有呢啲問題啦，教育佢啦，話俾佢聽你嘅產品或者你服務先係最佳嘅解決方法咁樣，就係咁簡單嘅啫。如果你咧未有月入30,000蚊，你試咗好耐啦，你嘅生意都未有起色啦，證明咧你係缺乏緊部分嘅技能啊。一係咧就係你文案寫得唔夠好，一係你定位問題啦，一係咧就係你嗰個廣告策略啊、廣告嗰個資源分配有問題啦，一係就係你成個產品嘅定位等等啦，即係我唔詳細講啦。咁最直接獲取技能嘅方法咧就係跟人去學嘢。我以前咧都係跟唔同嘅人去學做生意啦，所以先進步得相對地叫做快啦，喺某一段時間面。咁最好咧就係用正職嘅資金去發展副業。點解咁樣講咧？我唔建議咧你睇完呢條片咧就雄心壯志咁就去辭職啦。其實咧你應該係咧，假設你仲有一份工嘅話咧，你係盡量繼續翻工啦，然之後咧建立你副業嘅技能嘅，係啦，呢個係最佳嘅提早退休嘅路徑嚟嘅。你投資股市最多每年賺8至10%啦，如果即係 average 嚟計。咁但係咧你咧用廣告咧，你可以用100蚊變成2000蚊，你不斷咁去重複咧，其實個回報咧係有機會高過你齋投資好多嘅，係咯。咁睇到呢度可能你會問，哦，零經驗新手得唔得㗎？係咪賣咩都得㗎？你或者咧你覺得自己冇乜 skills 冇乜特長，點樣去變現等等啊？咁不如睇下啲案例啊，呢啲全部喺我 IG page 嗰度有喎。咁第一個案例咧就係本身月入1萬蚊啦，其實都叻仔嚟嘅。咁之後咧一齊合作揾我幫手之後啦，變成咗116000啦月入，係啦。咁佢亦都係辭咗職啦。咁第二個案例咧，一個少過100蚊，少過100粉絲嘅人咧，變咗超過2萬蚊啊！佢點樣做到咧？又係啦，精準定位，然之後咧內容方面係要說服啲人幫襯佢啦，亦都係有好嘅 offer、好嘅定價啦，令到佢咧好極速咧就可以變現到啦。跟呢啲啦，零經驗變現1萬蚊啦，咁有啲 KOL 啦，甚至乎啦轉為咗價值，然之後又推出自己產品啦，又大賣咁樣啦，咁興趣班導師變咗超過4萬蚊咁樣，我唔詳細講呢啲喺 IG page 度有。咁去到呢度，我想講即係呢條片發生咩事？就係咧，我發現咧坊間好多即係所謂嘅全自動 AI 副業啊，或者咧數碼遊牧自由計劃啊，或者係不露面營銷聯盟營銷課程咁樣啦。其實咧好多呢一啲嘅嘢，但係咧我唔係想做同樣嘅嘢，我係咧想幫大家真真正正了解其實做生意係點啦，幫你極速啟動一個副業。我發現咧好多導師收得好貴，包括我自己啦，即係以前都係1對1好多嘅學員啦，其實咧俾緊5位數係啦以上啦咁樣，咁所以咧我發現唔係每個人都負擔到呢個價錢，我就想推出一個計劃咧，係俾多啲人都參與到，多啲人咧都去到有呢個嘅 knowledge 去到啟動佢哋副業，咁咧亦都係喺經濟冇咁好嘅時候咧，多一個選擇俾自己，唔一定咧齋靠你嗰個份工嘅嗰份糧嘅，係啦，我想真真正正咧幫你掌握晒咧由零開始啟動生意嘅所有紮實技能，咁咧唔係話你要學晒所有呢個世界所有關創業事嘅嘢，我係精選咗一啲咧，我每一次咧都淨係做呢啲 step 咧，已經可以啟動到一個副業最基本，然之後最有效率、最快啟動到嘅方法咧，係教晒你嘅，係啦。咁邊個唔適合呢個計劃咧？就係一啲咧想一夜暴富嘅人啦，或者咧你齋睇課程咧就覺得哦撳2個掣啦，然之後就有隻 AI agent 彈出嚟啦，然之後咧所有嘢都去做晒，你乜都唔使做咧。咁咧唔啱你嘅，係因為喺我嘅認知入邊咧，呢樣嘢根本唔存在咧，都係其實係好多理論上嘅嘢，或者咧得好少部分人做到。咁大多數人咧其實咧都係咧真真正正揀產品啦，然之後宣傳啦，然之後話俾人聽你個產品有咩好啦，然之後又買，真係咁簡單嘅啫，係啦。呢一個係最容易啟動到嘅方法，而唔係咧喺度研究乜嘢 agent 有10個 agent 幫你做緊嘢咁樣，呢啲太複雜啦，係啦，亦都係未需要去到咁先進住嘅。如果你未有幾萬蚊嘅生意嘅話，係啦。咁新手而言啦，呢一個副業啟動計劃係包括啲乜嘢啦？就係咧由3個 phase 啦，第一就係咧你研究個市場啦，去揾咧邊一啲市場值得做啦，跟住咧你再去有一個差異化嘅定位，因為咧一個市場入邊一定有競爭對手嘅，你要定位到冇啦，你要定位到完全獨特啦，會教你點樣做啦，同埋你要明白咧啲人背後交易背後嘅心理學，點解啲人會買嘢啊？同埋咧就係高轉化嘅 IG 銷售業啊，呢個可能你都聽過講過類似嘅 concept 啦。咁但係咧一個 IG 銷售業嘅重點咧就係啲人一眼就睇得出，哦佢要知道啲咩嘅資訊，
跟住有啲咩成功案例啊等等啦，跟住然之後你咧賣緊啲咩，幫緊咩人等等，好快咧就 target 到啲精準嘅客戶啦。咁第二個階段啦就係咧內容資產同埋自動化啦。咁好多人咧都係 stuck 咗喺唔知寫咩 content 啊，唔知做咩內容嗰度。我會教你點樣有無限嘅靈感，點樣善用 AI 去幫你一齊去寫，點樣調教個 AI 寫出一啲好精準嘅內容，真真正正令人俾錢啦。咁另外啦，AI 加速生產力啦，譬如 Canva 啊呢一啲啦，Canva 同埋唔同嘅 AI 工具咧，我都會 cover 嘅，然之後令到你真真正正咧係用最低嘅門檻咧就可以做到功課出嚟，就開到你嘅門面啦，已經就可以開始 boost post 去到吸引客人啦，甚至乎一啲更加進階嘅設定啦，譬如話 ManyChat 咁樣自動化咁樣回覆啦，呢啲全部咧都係我認為咧必須要學識嘅。如果我頭先講嘅嘢你仲未識嘅話咧，咁就證明咧，可能你嗰個技能未係好夠啦，真真正正真係要學識好紮實咁樣去做生意啦。咁如果你已經識晒，咁恭喜你啦，你未必需要報讀呢個課程啦。咁但係如果你唔識嘅話咧，呢一啲嘅內容咧，全部都會幫到你嘅。咁最後啦，8蚊廣告低成本廣告實踐，好多人咧以為咧落廣告咧都係需要落緊幾萬蚊一個月嘅。咁咧其實咧，甚至乎我自己咧都冇落咁多錢嘅，因為咧我都係低成本啦，慢慢做咧，小而精嘅公司啦，咁所以咧，我認為咧，每日8蚊其實都足以咧，去到起動一個業務㗎啦。而家唔係話你要落緊每日落幾萬蚊、幾千蚊，然之後賺幾十萬喎。而家我哋嘅目標咧，就係每個月賺1至3萬，令到你喺份工之外咧多一個收入。咁呢一個咧，絕對係適合一啲新手嘅 strategy 嚟嘅，係啦。咁同埋咧，首單轉化啦，點解啲人DM 完之後好似冇反應啊？跟住問完之後唔見咗咧，會幫你嘗試解決呢啲問題啦，俾啲 script 你啊，點樣覆嗰啲客人啊，然之後點樣設計個 offer 啊，令到啲人覺得要即刻幫襯你等等啊，再睇數據再去擴張咁樣。咁我呢度唔詳細講，我下面咧其實會有一個比較詳細嘅內容啦，嗰個係啦，譬如話有啲咩 bonus 啊咁樣等等啦，亦都係啦，成個課程大綱咁樣啦。咁呢啲我寫晒出嚟嘅，我呢條片費事太長啦，咁所以唔全部 go through 晒啦。咁去到最後啦，如果你準備好加入咧，有2個選擇嘅，有3個選擇，即係第一個選擇就係你睇完條片，我咩都唔做咁啊算啦，咁你就當聽完，即係一個人去廢噏啦，跟住學咗啲嘢咁啦，好似。咁但係如果你真真正正想改變咧，你想即係你睇咗好多教學之後，你都未揾到啱你嘅方式，你覺得咧其實你又唔想拍 reels 啊，你又唔想成日喺度出片，好辛苦做個人 IP 啊，你都唔覺得咧，即係整一個網店啊，咩 dropshipping 嗰啲咧，冇自己嗰個嘅競爭力喺度啊，個競爭好大啦。我提議你咧考慮呢一個嘅方法啦，就係啦，即係副業極速起動計劃啦。咁如果你決定咧係即係參加呢個計劃嘅話，有2個選擇嘅。第一就係咧，你一次過咧付清咗一個3個月嘅期限，就解鎖晒90嘅課程啦。咁當然會逐步解鎖啦，費事你咁 overwhelm 啦。因為好多時啲人買完 course 未必睇晒，就因為太多資訊唔知點樣。咁我逐啲解鎖，一個好精心嘅設計嚟啦。咁亦都係咧會送晒 bonus 俾你，譬如話有啲咩嘅賽道清單啊，唔知買咩好咁啊，即係話埋俾你聽啦。咁或者係一啲IG 嘅 template 啊，教你點樣去做設計啦，點樣善用一啲 template 極速咁樣係起動啦，唔使自己即係做設計咁辛苦啦。然之後咧一啲ManyChat 啦，一鍵回入一啲 template 啦，幫你自動回覆啲客人啊，咁半自動化咗你嘅業務啦。跟住咧，你驚廣告蝕錢嘅話，教埋你點樣計啦，應該落幾多錢廣告啦，幾多嘅 margin 啦，先係好啦，先係健康啦，同埋一啲回覆 DM 嘅 script 啊，跟住咧時間管理術啊，譬如話我以前自己有翻工，我點樣 manage 我嘅時間啦，點樣分配我嘅時間，令到我可以 manage 到其他嘅副業啦，跟住最後咧啲 meta ads 嘅設定全攻略啦，等等啦，step by step 教你喺廣告後台咧用8蚊一日去廣告去揾客咁樣啦。咁呢一個咧，其實係一個優惠嚟嘅，係亦都名額有限啦。咁咧完咗個優惠之後咧，個價錢就會貴咗噶啦，係啦。咁想俾最有決心去行動嘅人行動咗先啦。咁啊3個月。咁你話唔係喎，我即係財政上真係好緊絀喎。咁亦都有另一個計劃啦，咁啫嘛。每月去續訂。咁呢啲價錢咧，全部喺我嗰個網站啦嘅下面咧就會見到。咁呢條片下面碌落去咧，有唔同嘅成功案例啊，有一啲付費嘅詳情等等。咁我唔詳細go through啦。係啦，參加方法好簡單，你揀咗即係唔同嘅 plan 啦，就係一個
每月付費咧，或者係一次過付清，再加其他 bonus 嘅 plan 啦。咁你俾完錢之後咧，IG 話我知 kick 個圖俾我咧，咁你就可以即係我就安排去開通個課程，就係咁簡單嘅啫。咁希望睇完呢條片之後咧，你學到嘢啦。咁啦，譬如話一個生意最重要係咩？係定位，係點樣包裝你 offer，係點樣落廣告，係做內容，呢啲係最重要啦。如果你意識到你喺呢一啲方面咧都未係好識嘅話咧，咁就我嘅建議咧就係唔好再研究太多創業嘅方法住。你真真正正咧打好咗根基先，真正明白咗乜嘢係定位，乜嘢係市場研究，乜嘢係起動，具體點樣做先，你先再去學一啲更加進階嘅嘢。咁呢條片咧希望幫到咧作為一個新手嘅你，去到起動你第一個成功嘅副業嘅。咁係咁多，有咩可能 IG 嗰度可以再問我嘅。咁呢條片去到呢度先。